好，琴日咧就講到呢個病毒嘅基本結構啦。咁病毒咧仲有另一個名㗎，叫噬菌體啊，吞噬個噬啦，細菌個菌啦，體就生命體嘅體啦。因為咧，其實細菌好驚佢啊，佢專搞啲細菌嘅，因為佢會塞啲 DNA 落去人哋嗰度啊嘛。好，我哋今日咧睇下咧，佢點樣繁殖嘅咧咁樣，係啊。咁我哋睇個動畫先啦，係嘛？睇個圖畫先啦。咁啊，本身咧佢喺空氣嗰度漂浮嘅時候咧，就完全冇生命跡象嘅，唔使食嘢啊、排泄啊嗰啲完全唔需要嘅。好啦，咁啊，當佢黐咗落去個宿主嗰度咧，就開始嚟料啦，咁樣係啊。咁咧病毒咧身上咧就冇啲架撐嘅嗰啲內質網啊，嗰啲全部都冇嘅，咁所以咧佢咧簡單啲嚟講咧就係一個外殼加一個 DNA 嚇，或係 RNA 遺傳物質咁樣啦，咁所以佢冇辦法自己繁殖啦。咁咧佢咧就會將佢啲 DNA 咧塞落去一個正常嘅細胞嗰度，咁咧就叫佢幫佢整埋咯，好簡單啫。咁啊佢咪塞佢啲 DNA 或者 RNA 落去你嘅操作嘅質網嗰度啦，咁樣佢就幫佢整啦，係咪？咁啊幫你合埋做蛋白質，係啦咁樣。咁啊跟住就整多個新嘅病毒出嚟。咁去到咁上下咧，佢就會令到嗰個細胞破裂㗎啦，係啊。咁咧就會流晒啲新嘅病毒出嚟，再感染其他細胞咁樣咯，係啊。OK， 得唔得？咁咧。病毒咧通常咧就唔係 universal 嘅，咁佢係有一個專一性。譬如咧感染禽畜嘅病毒咧，通常咧淨係感染禽畜嘅啫，係啦。咁感染呼吸道嘅病毒咧就淨係感染呼吸道嘅，即係咁樣。佢咧就會同特定嘅抗原結合嘅，係啦。咁所以好少有咧就係感染禽畜嘅病毒會感染到人，咁當然有啦。好少可，係可能咁啱個抗原相似啦，或者佢基因突變嘅時候咧，佢嗰個即係病毒表面嗰個受體就咁啱，亦都可以同人嗰個結合喎，咁樣咁就兩樣都感染啦，咁樣都有可能。OK， 好，所以呢啲就係一啲病毒嘅特性。好，咁啊簡單專一，係。淨係感染特定種類嘅宿主細胞嘅啫，咁就算佢係感染人類都仲要好揀擇嘅喎，人類嘅邊個位啊咁樣？上呼吸道感染嘅病毒感染上呼吸道啦，感染生殖器官嘅病毒感染生殖器官啦，係咪？咁啊隻隻唔同嘅喎嚇 OK， 好啦，咁佢有咩步驟啊？嗱，呢個啊另一個名啊，呢個唔係細菌咁解啊，見到呢個嘢佢唔係細菌咁解，係病毒咁解，係整個等於喺度先 ，OK， 噬菌體。咁點解咧？因為佢就會搞啲細菌嘅，即係整死個細菌啊嚇 OK。咁首先咧，我假設呢一隻病毒咧就佢嘅宿主就係細菌，咁所以咧佢就會黐落去細菌嗰度咯喎，OK 降咗落去咯喎 OK。跟住之後咧，佢就會塞佢自己嘅 DNA 落去細菌嗰度，細菌易搞啊。點解咧？因為細菌佢本身嗰啲 DNA 散收收亂咁擺嘅啫嘛，係咪？跟住咧就求其去個內質網嗰度嘅啫嘛，即係唔係好有系統嘅。咁所以咧，你塞啲咩佢幫你整啲咩，傻更更咁樣嚇。同埋咧，細菌最易搞就係咧，細菌係冇免疫細胞噶嘛，咁即係話佢單細胞生物嚟噶嘛，佢就係一個一個噶嘛。基本上咧，你整到佢咧，佢好難防禦嘅嚇。OK，咁啊跟住然之後咧，咁個細菌就頭間幫佢合咗啲自己冇用嘅嘢啦，包括個蛋白質外殼同埋佢嘅 DNA 啦咁樣，咁跟住就組裝咗佢啦。好啦，跟住咧就會爆啦，爆跟住就感染更加多嘅宿主。咁所以成個過程就係咁樣啦嚇，呢個打星星唔好曲。咁感染細菌係咁啦，感染人咧就都差唔多，都係咁樣。嗱咁啊，呢個係一啲電子顯微鏡圖啊 ，Conumedic 影嘅嚇 ，OK。咁啊，
你而家全部都裝晒病毒喎喺度，係咪？全部裝晒病毒。咁我呢個應該就唔係細菌嚟嘅，係啊，可能係普通動物細胞，當然咩可能唔認細菌嘅，普通動物細胞啩，係。出邊嗰啲係咪其他？個哇好恐怖，哇好深，係啊，咁啊總之就係成個過程就係咁樣啦，嚇呢5部曲啊，吸附先啦，首先咧個病毒表面嘅糖蛋白咧就同特定嘅宿主結合啦，嚇同個受體結合啦，跟住將佢自己嘅 DNA 或者 RNA 注入個宿主嗰度啦，係啊，咁咧個宿主細胞咧你塞咗佢自己 DNA 落去之後咧，個宿主細胞基本上無法正常運作㗎啦，因為你可能插爛咗佢原本佢要整蛋白質嗰個位，譬如可能本身佢感染嗰個胰臟細胞嚟嘅，佢應該要整胰島素啊，係插爛咗佢整胰島素嗰位，佢唔識整，變咗幫你整。OK， 咁啊，跟住然之後咧就指使個宿主細胞咧就整病毒嘅蛋白質啦，同埋 DNA 同埋 RNA 啦咁樣啦，跟住咧就組裝翻成為新嘅病毒啦，跟住咧令到宿主破裂嘅，咁我哋叫做溶菌作用啦。咁跟住然之後咧，病毒又釋出去感染其他嘅細胞或者細菌啦，基本上就係咁樣，好神奇啊呢樣嘢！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學生物工程嗰度咧，點解基因治療用病毒做載體咧？就係因為佢識呢幾部曲喎，係啊，咁所以我哋就攞咗佢哋塞啲 DNA 落去，咁啊唔使用基因槍啊，直接用呢個病毒係啊，咁樣就更加之 natural 自然啲。好，病毒感染細菌嘅生長曲線，咁咧我唔使睇個圖都大約諗到啦。咁梗係如果病毒好高嘅時候，跟住然之後爆嘅時候，啲細菌就會跌啦，係咪 ？OK， 咁所以咧就係咁樣嘅。咁有分幾個階段嘅喎，咁我哋睇細菌睇嗰條線啦，即係睇病毒嗰條線啦。階段一咧，病毒係好輕微上升嘅啫喎，細菌數量依然係會上升。咁我哋要俾個解釋啦，點解會咁嘅咧？啱啱個病毒感染一堆細菌啊，啱啱啲病毒黐落去嘅時候，點解病毒唔係急升嘅咧？係要啲時間整啦，係啊。同埋咧，就算佢升咗，你都唔知佢喺邊度啊？喺嗰個細菌入邊啊嘛，咁 uncountable 數唔到喎，係咪？佢都未爆，幾時先會即係啲病毒多？佢真係爆翻出嚟先啊嘛，係咪？咁佢依喺入邊組裝緊啫嘛，係咪？咁所以病毒基本上唔係好升啊。咁啊細菌咧得少量被感染啦，係咪？咁所以咧其他細菌都可以正常生長同埋繁殖㗎。OK， 我冇問題啦，咁啊細菌就升啦，係咪？好啦，跟住咧病毒數量急速上升喎，階段2就係，OK， 細菌嘅數量急速下降咯喎，咁你都明啦，呢個時候係做緊4個字，溶菌作用，係啦，咁啊爆啊，係咪 ？OK， 咁所以個細菌就溶菌都死咗啦，咁樣跟住然之後咧就釋出啲病毒感染其他細菌。好啦，跟住咧階段3嘅時候咧就大家都冇結果啦，就係咧病毒有啲細菌又跌，咁點解咧？佢整死晒啲老闆啊嘛，係咪？咁越嚟越少老闆咯喎，咁你又咁多病毒，咁樣佢都感染唔到新嘅，係啦。咁所以兩個跌啦，你細菌數目下降，即係冇咗宿主啦，冇咗宿主嘅時候，細菌都冇着數，係咪啊 ？OK， 咁所以咧得翻好少量細菌俾病毒感染，甚至乎咧最後應該有機會跌到兩個都好低嘅，0啊唔可以跌到好低咯，不過自然入邊啊通常都好低嘅嘛。咁所以咧都係嗰句咧，先進嘅病毒咧係唔會整死佢老闆嘅，整死佢老闆咧大家都唔好，佢最好就維持一個咩狀態咧？等你長期都有病徵嘅，係咪？但係又唔會整死你喎，咁啊佢就最舒服啦，因為第一佢又可以繼續繁殖啦，你又繼續咳啊，繼續打支啊流鼻涕咁樣啊噴晒俾更加感染其他多人啦，係咪？另外咧佢又整都唔死你喎 ，keep 住最好咧。最叻嘅話咧，佢係隱藏咗喺你啲細胞入邊，等你啲免疫系統咧整唔到佢添，艾滋病咯，係咪啊 ？OK， 咁佢又整壞你啲輔助 T 細胞，咁佢就可以喺呢個身體入邊 keep 住幾十年，係咪？你又會 keep 住感染人喎，係咯，咁樣，咁啊最叻係咁樣啦。好
好啦，病毒潛伏期喎，咁咧原來咧病毒咧一開頭感染你嘅時候咧，其實咧就你完全冇任何病徵喎，咁我哋叫嗰啲做潛伏期嘅。潛伏期發生緊咩事咧？就係咧佢咧就塞啲 DNA 落你嗰度，但係佢咁啱塞嗰啲位咧就唔影響你個正常運作喎。即係咩意思啊？佢塞啲 DNA 落你嗰度，冇塞爛你原本個功能喎，即係你嗰啲細胞依然仲識細胞分裂啦，依然仲識得整你要嘅蛋白質啦，冇事啦，係咪啊？和平共存啦，係咪啊 ？OK。有機會咧係冇傳染性嘅，一開頭佢可能塞咗嗰個位咧，因為佢亂咁塞噶嘛，23對染色體，我當感染人啦，23對染色體佢隨便塞，咁塞咗個位冇功能，冇功能唔驚啦，係咪？根本嗰段蛋白都唔活躍嘅，即係嗰個 mRNA 都唔活躍嘅，冇用嘅，咁佢塞咗落去，你唔會幫佢合噶嘛，係嘛？咁 OK 啦，冇事喎，有機會嚇。咁但係咧，越嚟越多病毒感染啲新細胞嘅時候咧，總有啲機會係塞到落去個啱嘅位㗎嘛，係咪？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就會有事啦。咁但係頭嗰段咧，其實我哋叫做潛伏期啊，或者空窗期啊嗰啲咧，其實就冇事嘅，係。咁一段時間之後，病毒被激活啦。嗱，呢個咧好神奇嘅，即係唔知點解嘅，係會突然間會被激活嘅咁樣。咁你知點解？你話我聽咯，係啊。咁咧跟住然之後咧就會操控個宿主細胞啦。嗱，潛伏期可以幾年啦，短就短到1個禮拜啦，長啊幾年啊幾十年都得㗎。有啲人咧愛滋病咧一路潛伏期咧，佢完全唔知道佢死咗佢都唔知，即係正常生老病死去到80、90歲佢都唔知。咁好長啊，可以潛伏期。咁啊，最後發病啦、死亡啦咁樣，所以我覺得就佢好叻啦，即係愛滋病毒嚇。咁啊，潛伏期都有機會有傳染性㗎，係啊，咁啊都會㗎。好，變種病毒感染多種宿主係啦，點解會？點解有聽過禽流感啦？禽流感有陣時會惹到人喎，豬流感又會惹到人喎，發生緊咩事咧？咁樣其實就係一個變種嘅病毒啦，咁樣。咁我哋睇下先。好啦，咁咧首先咧就呢隻冠狀病毒咧係感染蝙蝠㗎 ，OK。咁咧感染蝙蝠嘅時候咧，咁啊病毒好容易突變嘅啫嘛，因為點解咧？佢根本就冇一個好好嘅保護佢入邊嘅 DNA 嘅機制，佢咧得個蛋白外殼，咁你求其攞啲紫外線曬下佢啊，攞啲少少輻射曬下佢咧，基本上佢都好容易突變。咁啊突變啦，咁啊跟住然之後咧就咧。我哋咧就同嗰個動物嗰個宿主咧就頻繁接觸啊，即係你走去食隻蝙蝠啊咁樣啊，正常唔會嘅嚇，咁啊總有啲人咁做㗎嘛，係咪？有錢啊嘛，咁啊跟住然之後咧，咁啊食完蝙蝠之後咧，或者接觸佢啦、養佢啦，咁樣跟住然之後咧就咁啱嗰隻病毒咧又可以同人細胞上面嘅受體結合喎，即係唔出奇嘅。其實咧就嗰啲抗原咧就係有好多款嘅，但係咁啱撞正係一樣咧，係真係有咁嘅可能性存在嘅。尤其是我哋本身係哺乳類嚟㗎嘛，即係個抗原唔會話差太遠啦。咁啱真係一樣咁樣，好啦，咁咧就可以感染到人啦。OK，咁啊件事就係咁樣咯。OK，得唔得？嗰啲跨物種嘅傳染啦。好，水痘病毒，你哋有冇打水痘針啊？有啊，係咪㗎？你哋出世嗰陣時使唔使打水痘針啊？有冇惹過水痘啊？你唔記得啦，係咪？就算細個有惹過，你都未必記得啦。我有惹過嘅，我記得喎。幼稚園嗰陣時咯，突然間有1個禮拜唔使返學嘅，跟住身上生啲粒粒好痕嘅咁樣，係啊。我放咗1個禮拜假之後就好返都仲可以唔使返多1個禮拜嘅喎，跟住退晒先可以返幼稚園嘅喎，係啊。咁咧就水痘病毒咧，我都話啦，最叻嗰啲病毒咧就係你好返之後，佢依然仲喺你個身體入邊潛伏住啊嘛。咁佢潛伏住喺你嘅神經節嗰度，係啦。咁咧當你冇足夠免疫力嘅時候，即係可能你話你嗰期夜瞓喎，
瞓唔着喎，壓力大喎，各樣咧佢又會發翻出嚟嘅，係啊咁咧就我咧嗰個嘴角咧有陣時會生一啲粒粒嘅呢度，或者呢度，不過好耐冇生過，我依家冇嘅唔使望，係啊，就係呢兩個位，係啊，呢兩個位 ，OK，佢生啲粒粒咯有陣時，開頭唔知咩嚟嘅，我嗰次我阿媽就話。你肯定食嘢冇抹乾淨個嘴，所以生啲粒粒咯。以前細個真係咁諗嘅，咁啊成日想抹嘴抹得好大，其實原來唔關事嘅，水痘病毒嚟嘅，係啦，咁啊成世都係會有㗎啦，咁啊生啲粒粒算啦，生啲粒粒你貼塊膠布或者另埋一面咁應該唔覺眼啦，但係最麻煩咧就係咧過多幾廿年之後咧，真係唔知啊會有機會會面癱喎，突然之間，係啊，就係水痘病毒同埋生蛇。邊個面癱啊？咁開心？係啦，咁樣就係佢影響你，因為佢影響你神經細胞咁啱就係影響咗你，即係可能係面部嘅神經細胞咁樣，可能會面癱。面癱你好難唔發現㗎嘛，係啊，即係好影響。咁所以其實我都係覺得咧，即係如果我細個係有水痘疫苗發明嘅話，我應該要打嘅。咁我細個先冇，你哋好彩咯，係啊，咁我打多啲疫苗就啱㗎啦，係咯，咁你惹咗呢啲係終身嘅，係啊，新冠病毒都真係都唔知喎，即係因為都係新嘢啦，千幾年咁樣，即係如果惹咗會唔會有啲終身嘅後遺症咧？真係唔知喎，水痘病毒就有咯，係啊，咁樣，我都覺得我惹咗新冠之後個人係蠢咗，唔知老咗定係點樣，有啲渣咗啦，係啊，咁樣。好，哇！呢個仲勁啊！呢個唔係病毒嚟嘅喎，瘋牛症啊！瘋牛症嗰隻蛋白質叫咩名？呢一個咧，即係我點解要講呢一個咧？咁我咪話病毒可以感染，即係令到啲正常細胞黐咗線嘅。咁有冇再簡單個病毒嘅嘢都可以令到啲細胞黐咗線嘅咧？有喎，就一條蛋白質都得㗎，其實係啦，咁就係呢個瘋牛症咧，唔係病毒嚟㗎，係一條蛋白質㗎咋。咁咧就呢啲咁嘅普因蛋白，咁咧正常就係咁樣嘅，致病型就係咁樣。咁呢個蛋白質咧係會令到嗰啲人患上瘋牛症，係啦。咁你知唔知咩叫瘋牛症啊？食咗唔乾淨牛，係啊。跟住咧就會個人失控黐晒線，冇得醫喎，係冇得醫喎，係啊咁樣。咁所以就係咁樣啦。咁何謂唔乾淨嘅牛啊？咁樣嗱，件事咧就係咁樣嘅，你冇辦法知道嗰隻牛乾唔乾淨嘅，係啊，因為你煮熟又好，300度又好，400度又好，嗰個蛋白質都係維持翻呢個樣，係唔會變性嘅。係啦，咁所以你食咗佢咧，有機會幾十年之後就會有瘋牛症啦。咁咧通常就係一啲不善待國家、不善待動物嘅國家嘅農場就會容易啲出現呢個病。係啦，點解會咁樣嘅咧？就話咧，佢哋咧就養牛啦咁樣，咁養牛咧，咁我哋中國人就食埋啲牛雜啦，係咪？咁但係外國人唔食內臟嘅喎，咁咧佢哋就將嗰啲內臟咧就好嘥喎，咁點處理啊？係啊，餵翻俾同款嘅生物食啊，係啊咁樣，咁改多一個樣咯，可能將佢曬乾佢磨成粉，做成飼料餵翻俾佢咯咁樣。咁咧就話呢一個咁樣嘅畜牧方式咧，係會有機會令到普通一隻牛正常嘅蛋白質係咁樣變做咁樣，係啦。咁但係你係冇辦法知道佢食咩飼料㗎嘛，係咪？咁所以其實我同你都可能食咗有瘋牛症牛，大家都唔知。大家食啲牛有冇喺巴西嚟啊？有陣時真係有㗎，所以係會 check 嘅，係會 check 嘅，check 到就會銷毀咯，即係佢 check 下有冇呢一隻蛋白咯，係啊 check 到就會銷毀。咁你係咪塊都 check 啊？隻牛都 check 啊？咁啊冇可能啊根本。咁所以就即係唔好食啲太過虐待動物嘅國家嘅產品咯，係啊。我唔係針對巴西嚇，係啊。
但係佢係真係容易啲。我自己個記憶中印象就係佢哋係即係比較多啲呢種新聞，係即係我諗佢本身佢經濟唔好富庶啦，即係有機會做呢啲事咁唔出奇啊，係啊。第二就係、我覺得唔食巴西牛係好嘅，因為你知亞馬遜森林喺好大程度喺巴西嗰度啊，係嘛？佢哋成日斬晒啲亞馬遜嗰啲森林，即係對佢國家佢中意點就點啦，係咪？佢斬晒嗰啲樹木走嚟起嗰啲農場養牛先賺到錢啊嘛，種樹冇錢㗎嘛，係咪？咁就令到咧地球嗰個二氧化碳含量咧就即係有機會因為咁樣上升啫，少咗植物做光合作用啊嘛。係咁啊啱啦，唔好買佢，咁唔買佢唔養啦，唔養咪冇呢個咯，咪啲空氣又好清新啲係嘛，兩個好處係。好，跟住到細菌啦，係啦，咁啊教完個咯喎病毒係啦，啱啱嗰個唔係病毒嚇，嗰個瘋牛症嗰個唔係病毒。你知唔知點解啲牛有一個咁樣嘅機制啊？羊都有㗎，係啊，就係咧佢可能係唔想食同類啊，即係佢覺得即係演化上咧食同類係一個好差嘅情況嚟嘅。通常生物要食同類咧，第一就好低等，譬如可能係青蛙啊、蟾蜍啊嗰啲會食同類啊咁樣，蛇啊嗰啲會食同類啊咁樣。哺乳類好少食同類嘅。係啊，即係通常咧都係食無可食先會食同類，譬如話嗰啲北極熊咧就揾唔到嘢食，咁啊唯有殺咗隻北極熊嘅即係兩隻公打交啊，殺咗佢隻公咁樣都食咗佢咁樣，係啊，咁呢個係一個唔健康嘅情況，咁所以咧就演化到咧邊個食同類，邊個就會有瘋牛症、瘋羊症，係啦咁樣。咁所以咧就結果就係你夾硬將啲飼料餵翻俾同類食，就會出現呢個情況。所以咧外國我記得係有啲法例係禁止餵同類嘅產品俾同類食嘅，異類應該得，即係餵隻豬食應該可以，係啦，餵隻牛食牛嘅內臟就唔得，交換咪得咯，豬雜俾牛，牛雜俾豬，係咪啊？咁啊交換咪得咯。以前唔知啊，或者賣俾亞洲咪得啦，亞洲食牛雜㗎。好，跟住細菌，好啦，咁啊病毒教完就教細菌啦。嗱細菌咧就係真係生物嚟㗎啦 ，OK， 因為佢係一個細胞嚟嘅，佢單細胞生物。嗱細菌面對緊嘅問題咧就係、佢係單細胞，但係佢要做晒所有生物要做嘅嘢，包括飲食要啦、排泄要啦、繁殖要啦、整啲蛋白質要啦，全部嘢都係佢一手自己一個包辦，係啦。咁所以咧，佢係好似雜貨鋪咁咯，我可以咁樣講咯，就係乜都有齊，好亂糟糟咁樣咯嚇，咁樣。好啦，咁有啲咩嘅咧？細胞壁保護佢嘅，好厚實。咁依家成日話啲咁嘅超級細菌啊嗰啲咧，好多時就係佢個細胞壁更加厚，加厚咗你好難殺到佢。有部分嘅超級細菌係咁樣，係啦。你啲藥成日都唔到添，啲抗生素都擴散唔到佢個細胞壁，好厚咁樣，你擴散唔到佢，影響唔到佢。係。好啦，咁佢喐咧，有啲細菌有菌毛嘅，係有啲細菌有，唔係話隻隻都有，咁有條尾巴擺嚟擺去，有啲似精子，係啦。有啲咧就成個身都係菌毛咧，咁前後左右都喐得嘅，係啦。好，咁跟住咧就有個兒核係咩咧？兒核就係環狀 DNA， 即係佢又亂中有序嘅，佢都唔係話呢度擺一條，呢度擺一條，呢度擺一條。雖然佢冇細胞核，即係佢原核生物嚟㗎嘛，但係佢都盡可能將自己啲遺傳物質 pack 好一嚿，就係一個環狀 DNA。咁嗰個就係類似細胞核嘅嘢啦，咁我哋就叫兒核啦。但係嗰個細胞核就冇核膜包住嘅，所以不是真正嘅細胞核嚟。OK。咁另外有啲隔膜，嗰啲隔膜都係保護佢嘅，有個膠質咁樣保護住佢啦。個細胞膜就每個細胞都有㗎啦，係啦 ，OK。咁另外有邊毛啦，係啦，咁樣就係有啲有啦，係俾佢喐下咁樣。OK， 好，咁大約係咁樣啦。好，咁所以咧佢係單細胞喎，原核生物嚟嘅，冇真正細胞核嘅，環狀 DNA 加埋咧有啲有外置嘅細粒。
係啊 ，OK。咁啊，有細粒壁個細粒壁咧個組成成分咧就唔係纖維素嚟嘅，係太歲糖，要記喎呢個。咁咧跟住咧佢就有囊或者膜包圍嘅做一個保護啦。咁啊有條菌毛啊做吸附啊或者移動啦，邊毛啊邊毛就淨係做移動啦。多數細菌係異樣生物嚟嘅，要攝食嘅。佢食咩啊？譬如你口腔入邊大把細菌啦，佢咪你食剩嗰啲嘢咯。譬如你有啲嘢變壞有兩個可能啦。第一個可能係真菌啦，第二可能係細菌咯，係咪？即係你雪櫃雪咗嚿肉咁樣佢變壞，有機會係細菌咯。OK，咁咪食嗰啲嘢咯。OK，或者有啲再叻啲嘅，有機會係感染嗰個宿主啦，咁樣喺你嗰度攞著數啦。好，但係咧有少部分嘅細菌咧，佢自己有葉綠素喎。嗱，冇葉綠體啊，有葉綠素嘅啫，高級嘢佢冇嘅。葉綠素嗰啲佢可以自己整食物俾自己咯。即係咧，如果有葉綠素嗰啲，我覺得佢似簡單嘅藻類，係啦。譬如藍綠菌咧就有葉綠素㗎啦，咁啊可以整少糖俾自己，咁啊要曬乾啦。可以係單細胞，或者咧一對啦，或者鏈狀啦咁樣，咁所以好多唔同嘅樣啊，你自己望下啦嚇。OK， 球菌咩肺炎鏈球菌就係生嘅呢個樣啊，桿菌。大腸桿菌就一條條嘅，螺旋菌嚇 ，OK， 或者下邊有個螺旋菌有兩個形態啊，幽門螺旋菌嗰啲啦，係咪 ？OK， 即係胃入邊嗰啲就係咁樣螺旋形嘅，不過好多唔同嘅形態嘅，係啊。好，俾大家望下一啲可以識自己整食物嘅細菌啦，叻啦嚇 ，OK。好，啱啱第一個介紹嘅藍綠菌，啲人咧本身以為佢係藻類嚟嘅。但係咧，又發現咧，佢似細菌多過似藻類，因為佢冇咗啲真核細胞應該有嘅嘢，係啦。譬如佢得葉綠素啦，冇葉綠體啦，藻類有葉綠體嘅喎。OK， 咁所以咧就定義佢係細菌咯，咁樣係啊，咁啊藍綠菌啦。咁所以咧，如果以演化角度嚟講咧，可能就係藍綠菌就係簡單能夠做光合作用嘅祖先都未定，係啦。即係佢咁樣慢慢演化上去。好，跟住隔離呢個鐵細菌，鐵細菌喺深海多啲，係咯，咁樣佢哋喺深海有紮細菌咧，冇光啊，因為深海好深啊，啲光落唔到去，但係都仲有細菌喺度生存到，佢就氧化啲鐵，可能喺啲礦物質嗰度啦，即係礦石啊嗰啲，咁佢就可以氧化啲鐵。嘅時候咧，氧化鐵嘅時候就產生咗啲能量喎，啲能量咧就可以將啲二氧化碳同埋水合翻做葡萄糖，係啊，咁啲細菌，好，細菌點繁殖㗎？大家都清楚明白，二分裂咯，係咪？因為無性繁殖咯，呢個之前教過啦，咁首先就 DNA 複製啦，跟住然之後就形成個甲板，跟住變咗兩個啦。咁呢個無性繁殖，喂，細菌可唔可以做有性繁殖嘅咧？咁樣係得嘅喎，咁啊之前冇教過啊咁。佢咧係有機會係可以交換啲遺傳物質嘅，即係做接合啊，係啊，有機會可以咁啊。咁好啦，明知係惡劣環境啦。有冇機會可以產生一啲類似種子嘅嘢繁殖後代咧？孢子嘅嘢繁殖後代咧？咁啊有啊，都可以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我覺得類似係種子嘅結構咯。咁咧惡劣環境底下佢就生定一個仔，咁啊包住喺嗰個膜入邊。咁入邊有啲染色體啦，有啲細胞質啦咁樣，咁可以抵抗高溫、低溫、乾燥，咁啊休眠。當個環境合適嘅時候，再生翻出嚟，咁啊基本上同薯仔啊嗰啲無性繁殖器官就一樣咁滯，都係個功能就係咁樣，不過佢嘅簡單少少喎。好，咁呢個就係微生物嘅細菌嘅介紹啦。咁到下一隻咯。好，微生物仲有原生動物，原生動物真肯嚟㗎咯喎。好，常見例子咧就有變形蟲啦、草履蟲啦，呢啲都係原生生物。原生生物咧，我哋只要就學似動物嗰隻原生生物，即係變形蟲嗰啲。
因為嗰啲咧就感染人類個機會會高啲，係影響人類嘅機會高啲。如果佢似藻類啊嗰啲咧，就基本上同我哋冇乜大關係嘅。OK，咁佢哋異養營養嘅。咁咧就點樣食嘢咧？吞細狀啊，或者分泌啲酶出嚟做消化啦咁樣，可以運動啦。例子有草履蟲啊、梨形邊毛蟲咁樣，好似個梨喎，係咪？恒河啲水，恒河印度啦，咁啊佢哋係聖水嚟噶嘛，咁飲噶。嗱，首先就第一件事，恒河係唔會喺嗰度屙屎嘅，大家放心。聖河點能夠喺嗰度屙屎啊？不過咧，葬就喺嗰度葬，葬咧係屍體嘅，好多細菌㗎嘛，咁抌。我唔知係咪就咁抌落去，我唔係印度人。咁啊，跟住分解嘅時候，好多細菌。哇！啲人飲啲水冇事喎，咁樣點解咧？咁當然啦，你唔好走去試，係啦。我嘅意思係講本土人，係啦。OK，佢哋冇嘢喎，就咁生飲，我啲水唔會煲啊。咁就話呢個恒河入邊咧，就有機會有好多變形蟲。嗰啲變形蟲咧就未必感染到人類嘅。變形蟲咧，佢異養營養咧，有機會係食細菌嘅，做咗一個幫人做個消毒。咁啊飲變形蟲啊，飲你唔死啊，咁啊有咁樣咧。如果想睇下呢啲就想試嘅話，就可以去恒河試啦。或者你想睇人試嘅話 ，YouTube 好多 YouTuber 都去恒河飲完水之後嗰個禮拜嗰啲片都有嘅，係啊。咁你可以望下屙成點啊，發燒發成點啊咁樣啦。好，微生物似藻類啦 ，OK。咁啊呢個就自養營養嘅微生物啦，唔多講啊，對人類影響好細，好少效。不過俾你知道佢都係微生物嘅其中一種啊。佢有細胞壁㗎，纖維素，所以佢好似植物嘅其實。有要素或者其他化學色素啦，單細胞啦，一紮又有啦咁樣。係啊。大型嘅藻類有好多啊 ，OK。唔係所有藻類都係微生物嚟㗎，少量嘅藻類係微生物嚟㗎咋。大型嘅藻類唔係微生物嚟嘅。咁點解我唔當佢植物啊咁樣？咁因為咧佢都係缺乏咗一啲植物嘅必要特徵，譬如一啲根莖葉，佢冇好明顯嘅分工，都係雜不楞咁樣，係咁啊一撇咁樣就當係咁樣。你話呢塊嘢又負責吸嘢，又負責做光合作用，又負責做呢樣做嗰樣咁樣，所以都唔計係植物咯，係啊咁樣。大型藻類唔係微生物，唔係我哋涉獵嘅範圍啊，我哋呢課學微生物嘅。好，原生生物點樣繁殖啊咁樣？變形蟲嗰啲咧，草履蟲嗰啲咧，即係同細菌一樣嘅易分裂嘅啫。不過只不過係真核生物，佢啲 DNA 就唔係環狀 DNA 咁複製，係細胞核複製咗先。係咁即係同我哋一樣。咁啊，藻類可以易分裂啦，或者斷裂嘅方式啊，或者有性生殖都得嘅，即係比較先進啲。好，最後一隻微生物要介紹幾分鐘介紹完，真菌。真菌隻菇。唔係所有菇都係微生物啦，當然我哋平時食嗰啲菇冇理由係微生物啦，係咪金菇咁大條啊？微生物唔會啦，係咪？咁菇咧得好少量係微生物嘅啫，係啦。好，菇啊更加叻啦，佢更加先進啦。首先佢都係真核嘅，佢有細胞壁啦，細胞壁咧係幾丁質組成嘅。菇咧係大自然嘅分解者啦，咁所以咧通常佢都係寄生或者附生嘅。嗱，附生同寄生有乜分別啊？邊個係分解死咗啊？啱啊，係啊，附生係分解死嘅嘢嘅，係一個分解生嘅嘢。分解生嘅嘢咧，即係佢有寄主，個寄主生勾勾啊嘛，你啊黐埋佢嗰度攞佢着數嗰啲叫寄生。咁但係咧，如果佢嗰個寄主已經死咗啦，譬如可能係一個落葉嘅，或者跌咗條樹枝落嚟，咁佢冇生命㗎啦嘛，佢喺佢上邊攞佢啲營養就唔係寄生，就附生。OK， 明唔明啊？OK， 好，咁所以麵包上面生嗰啲毛菌咧，佢唔係寄生，佢係附生。麵包冇生命㗎嘛，係咪 ？OK， 咁啊，我哋學嘅例子咧就係酵母同埋毛菌。酵母好嘢嚟㗎，點解啊？你平時飲啲啤酒啊、酒啊、食麵包啊嗰啲，靠晒佢啊！如果冇佢咧，你整唔到啊，冇㗎。OK，酵母好特別咯，佢係唯一
一隻單細胞嘅真菌，係啊，單細胞嘅菇係得佢啫，冇其他啦，係啊 ，OK， 其他全部都係多細胞嘅，係啊，咁所以你要記住咧，隻酵母唔係細菌，係真菌，係菇類 ，OK， 做出芽生殖嘅，所以都唔可以定義佢係細菌咯。出芽生殖就係佢咧會突咗一嚿嘢出嚟，跟住嗰嚿嘢就會同個母體脫離，咁樣跟住就會變咗一個新咁樣，咁所以佢唔係二分裂嚟嘅，佢正常咁樣生咗個腫瘤咁嘅嘢，我哋叫芽啦，跟住然之後就分開，係出芽生殖，啱冇？有得睇喎，唔睇啦，冇睇啊，呢啲生殖，好，毛菌多細胞嘅，咁都係微生物啦，毛菌咧你基本上要放到好大先睇到。啊，實唔係喎，我平時啲麵包擺一兩日，自己肉眼都睇到嘅喎，咁樣嗰時好嚴重㗎啦，嗰度幾百萬粒嚟㗎啦，你見到啲食物發毛咧，生菌絲咧絕對唔食得，你唔好以為搣咗嗰度就走去食得啦，因為咧你見到嗰度就已經係有菌絲啦，菌絲就係佢啲消化器官嚟嘅，嚇 OK，咁即係已經好多啦，佢咧就用啲菌絲分泌酶消化咗啲嘢，再啜佢消化咗啲嘢入去自己嘅身體嗰度嘅，咁啊有啲假根。繁殖咧就靠個孢子囊，係啊，咁所以咧如果我睇個麵包發毛上面黑色一點點嗰啲咧，其實就係孢子囊嚟嘅。你睇唔到嗰啲咧，可能係菌絲，因為菌絲通常係白色嘅。咁你塊麵包係白麵包，兩個煎住你睇唔到，你見到上面黑色一點點嗰啲咧，已經係去到呢個階段，呢個階段好後期㗎啦，不能食用，係啊 ，OK， 就係咁樣 ，OK。好啦，咁啊攞顯微鏡放大啦，就會睇到咁樣啦，嚇 OK。我發毛唔好食啦嚇，唔係你搣咗嗰度就得㗎，因為咧呢度有無數咁多個菌絲，基本上你係睇唔到嘅，係 OK。咁個毛菌就唔係隻隻有害嘅，咁但係，你點控制多個品種啫？就你喺個空氣嗰度有好多毛菌嘅孢子啦，佢咁啱就黐咗落去你個麵包嗰度。萬一嗰隻品種有害嘅話咧，咁啊長遠嚟講對啲肝腎肝咧，尤其是肝臟係唔好嘅。好，譬如呢個好出名嘅，叫黃曲霉素啊，黃曲霉素係會引致肝癌，係啊，我嘅一級致癌物嚟嘅。黃曲霉素喺邊度有咧？你屋企啲筷子都可能有，通常木具或者砧板，係啊。嗱，我自己唔用木砧板嘅，我用膠砧板嘅，因為咧你啲木咧，你攞把刀一界落去嘅時候，佢咪有條坑嘅，咁嗰條坑咧就會攝住啲水落去，咁潮濕間木咧就係真菌最喜歡嘅環境，有機會你漚嗰隻黃曲霉菌，佢整黃曲霉素，咁你每次擺嚿雞落去切，擺嚿嘢落去切嘅時候，就黐咗好多黃曲霉素落去，咁就會有肝癌。久而久之，即係唔係即刻有啦，當然，但係長時間會有咯。咁所以咧，我自己咁樣啦，木筷子我會用嘅，我3個月一定要掉一對嘅，係啊。咁我同埋咧，我啲嘢擺入洗碗機洗嘅，咁洗碗機咧就好容易令到即係摩擦嚟嘅，佢嗰隻洗係，咁跟住就攝咗啲嘢落嗰條罅度，咁所以我3個月就掉㗎啦。如果你忍受到嘅話咧，其實用鐵嘅筷子係最好咯，我覺得。你有錢用銀最好添，銀幫你消埋毒添，係啦 ，OK。咁少啲用木具。如果你屋企嗰塊砧板係幾年都冇換過嘅話咧，盡快換咗佢啦。同埋咧，我好憎去燒臘鋪買燒臘嘅。你諗下佢嗰嚿木嗰塊嘢，佢雖然佢日日都咁樣，但我覺得係磨唔走喎，總有啲真菌黐落去，食得多乾鹹，係啦。